各位標迷大家好啊，我係萬有引力 Winner Watch 阿 Ben。今集咧都係介紹呢個 Seiko 5啊，仍然都係做緊呢個父親節精選優惠啊，咁啊就係1050啊，1050。今日咧就揀咗2467隻款啊，咁啊呢7個款咧都係同一個殼型，同一個標帶，咁啊但係咧個標面咧就有各有不同嘅。其實咧佢裏邊咧有2個唔同嘅款嚟嘅，咁啊事不宜遲啊，攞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啦，咁啊。成套標嚟講啊，哇！咁最醒神一定係金面呢隻噶啦。咁啊呢隻嘅型號咧就係 SNKL81K1啊。咁啊呢一隻標嘅 size 啊，度一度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呢個37.5mm 嘅，37.5啊。咁啊個甩咧標長咧就42mm啊。咁啊厚度方面咧就係呢個11mm 咯，爆膠紙應該10.5mm 左右嘅啫。咁啊全自動機芯啊，7S26機芯啊。咁啊透明底。全自動嘅，唔需要換電池。咁啊1050啊，嗱呢隻金面。好嗱，咁我再接住落嚟睇啦。嗱，跟住咧睇下隻呢隻銀面啊，銀面嗱呢隻咧又清清地啊。咁啊同球呢一隻咧，我覺得咧就係非常之相似嘅，只係咧中間咧呢一隻咧就會多咗少少卡實嘅味道，有少少金邊喺度。嗱，佢做埋金滴。咁呢隻咧就純粹啲，變咗銀面啦。嗱，銀色呢隻咧個型號咧就係 SNKL75K1。SNKL75K1 拉少少金色呢隻咧，型號咧就係 SNKL77K1啊。咁呢一套標啦，呢7隻標咧最大特色咧就係條標帶啊。咁咧做咗一個咧一格帶啦，跟住咧但係咧做咗個好似 T 字形嘅感覺出嚟嘅啊。咁我會叫佢做 T 字帶嘅啊。咁啊側邊兩邊咧就做咗個拉絲打磨啦。咁啊中間咧會有一條咧好醒目嘅一體過嘅拋光打磨喺度啊！呢隻就金字啊，金針金字金的啊。好，咁啊接住嚟睇下黑面撞紅針啦。呢隻咧都大家會成日見到嘅黑色撞紅針啊。我 zoom 近少少俾大家睇下個面先啦。嗱，個面咧其實咧佢做咗個唱片圈嘅啊，喺個 index 位置嗰度。咁啊襯翻支紅針盾牌啊。3字位升旗有力，咁啊做埋個黑底白字嘅，咁成隻標就會撞咗個黑色面出嚟啦，襯翻個紅針啊！呢一隻個型號咧就係 SNKL83K1啊，呢隻黑面紅針。好啦，咁接住落嚟咧，阿 Ben 認為咧係，我覺得咧係最特別嘅一隻色啊！呢隻藍面啊，阿 Ben 最中意嘅藍面啦，配金針金的啊，咁啊成隻標襯出嚟嘅味道咧好豐富嘅。咁啊，呢一隻標嘅型號咧就係 SNKL79K1啊！嗱，呢隻忍唔住要試下戴上手先。藍面襯金色針啊！佢隻藍面咧仲係要係放射紋啊！咁啊，唔同角度望落去咧有唔同嘅折射效果啊！呢隻阿 Ben 好中意嘅標啊！呢隻藍金啊！好，接住落嚟咧，嗱呢一隻咧灰面咧都比較少見嘅。但係呢一隻灰面咧，同頭先呢一隻款咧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嗱，望落去都好似一模一樣啊，但係大家睇下 detail 啲個位，佢個 index 咧，即係佢個時標咧係唔同咗㗎。呢個咧做咗夜光時標，而呢隻咧係做咗個金屬時標，立體嘅金屬時標。而個夜光咧做咗喺出邊嗰個點位嗰度嘅，好似個火柴頭咁樣嘅。嗱，咁呢隻就係灰面，咁啊型號就係 SNKK67K1啊，咁啊亦都係7S 有機芯啦。咁啊全部標咧都有生活防水嘅，咁啊洗手落雨冇問題啦。咁啊呢幾日都落大雨啦，咁帶出街都唔會驚嘅啊。透明標底係啦，咁啊做咗個駁橋扣嘅，咁啊彈弓扣啊。呢隻灰面都特別嘅呢隻啊，襯金字啊，比較一隻比較卡食少少啊，懷舊少少嘅味道啊呢隻。好。咁啊，最後介紹一隻咧就係最穩陣、最四平八穩嘅一隻標啦，全黑面嘅 SNKK71K1啊！嗱，咁呢隻黑面襯翻呢個銀字啊，咁啊同黑面紅針呢隻咧就好大對比嘅感覺啊！咁啊感覺上咧呢隻咧就會百搭啲啦，紅色呢隻咧會醒目啲。睇下你想買一隻咧百搭啲啊，任何場合都戴到嘅，定係咧揾隻哇醒目少少嘅啊紅針。磅一磅隻標幾重先啦，係啦，反正有個磅喺度啊。咁啊，全部 size 一樣噶啦，咁啊大細一樣，咁啊重量一樣噶。好嗱，磅上去試下先。
咁啊磅出嚟咧，阿 Ben 磅到就114.9個 gram 啊，即係115 gram 左右啦。咁啊睇埋個夜光啊，嗱我就唔逐隻睇啦，夜光我就抽幾隻嚟睇下。嗱呢個咧就係敷條夜光字嚟嘅，條夜光字。咁而頭先我講嗰隻咧，呢隻墨灰面咧，佢個夜光咧就喺個的位出面嘅，就坐喺外圍嗰度。其他嗰幾個款咧就係個夜光咧就喺個 index 位置嗰度。誒，揾埋我自己最中意嗰隻藍色試下先。嗱，呢隻夜光。咁啊，今日一共介紹7個款啦，俾大家再溫多次書先啊，睇下啦。有呢個銀條、銀面條，跟住咧仲有呢個銀面條嘅金字啊，跟住咧仲有呢個黑面紅針同埋黑色嘅齋標啊。咁啊，仲有一隻灰面同埋呢個藍面，跟住最後咧就係有呢個第一隻介紹嘅金面啦。好啦，一共介紹7隻錶啊。咁啊，有興趣個錶迷咧，咁就喺呢個圖度咧圈低佢，有邊隻咧就 WhatsApp 翻俾阿 Ben 啊，叫阿 Ben 留貨啦。咁啊，講多次嘅價錢啦，1050啊。咁啊，有興趣個錶迷就快啲 WhatsApp 俾阿 Ben 留貨啦。咁啊，數量有限嘅，數量唔多嘅。咁啊，做緊個父親節優惠啊。咁啊，父親節就嚟緊個禮拜日就到啦。咁啊，如果未揀到心水禮物嘅，可以留意下呢條片啊。仲有咧，阿 Ben 之前介紹過嘅精工 Seiko 5咧，都可以大家俾大家個選擇啊。咁啊，阿 Ben 接住落嚟都會介紹更多嘅 Seiko 5俾大家。咁啊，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我哋下一集再見。記住走之前撳個訂閱，俾個 like 我。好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